Hello，大家好，今日又係能量星期二，我係依萍，我係甄老師。嗱，今日我哋能量星期二嘅主題咧，我覺得唔單止同大家息息相關啦，而係我自己一收到呢份工嘅時候，我自己係非常有呢個興趣去了解，因為點解咧？我受呢個問題咧都困擾咗好耐，唔知大家有冇聽我之前能量星期二嘅分享啦？其實我成日都有講到嘅，就係咧嚟緊我哋能量星期二呢一個問題，除咗困擾我之外，困擾好多香港人係一個大難題，係咩咧？就係4個字。氣管敏感，其實我之前都已經有分享過自己少少經歷，點知我哋今日咧都正因為呢個話題，發覺其實原來好多人都關注喎，所以我哋今集能量星期二咧就會同大家咧一一拆解氣管敏感呢一樣嘢。咁我哋會分幾個唔同嘅情景嘅，話俾大家聽，原來日常生活之中發生緊啲咩事，就係代表原來我哋氣管敏感緊啦。咁因應唔同嘅場景，話俾大家聽，我哋仲有啲咩解決方案等等咧。咁所以咧，大家咧切勿要留意，切勿要關注。好，不如咧我先分享咧第一個情景。嗱，甄老師你睇下你有冇啊？好啊。我自己咧就好 touch 好慘咧，我就真係已經中晒㗎啦。嗱，大家聽下咯喎，情景一係咩咧？有時如果我哋行下街啦，可能搭下一啲公共交通工具啦，唔知點解突然間行下咧，我會覺得喉嚨咧好似有啲嘢揞住咁樣，嗰種感覺咧就好似有嘢撩住啦。係啊，我有呢個問題。你都有試過係嘛？我就係搭巴士啦，突然間唔知點解咧，好痕啦，跟住咳啦，有時咳到咧，哇！我又冇拎口罩，咁就好勁唔好意思啦，咁啊揞住啦，或者快啲揾啲紙巾啦。嗰時候有時咧咳到咧係唔識得形容㗎，飆眼水都試過嘅。係啊，嗱，除咗你呢個咧狂咳之外咧，仲有情景一咧，我講翻就係咧，除咗頭先甄老師講呢個咧，我一陣間都會講到非常之啱。呢個我都試過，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就係咧，我哋有時無論點咳啦，或者點吞口水咧，我哋喉嚨咧都好似硬係有啲揞住喺呢度，好唔舒服。總之咳又咳唔走啦，飲水又沖唔走，等等呢個情況咧，嗱呢個就係情景一，唔知你有冇試過？嗱，情景二就咩咧？就頭先正甄老師都幫我解答咗。呢個咧我自己經常係嘅，尤其是轉天氣啊。我有時咧突然間講下嘢啦，跟住或者有時突然間唔知做咩嘅，喺啲戶外嘅時候咧，突然間喉嚨好痕，跟住我就狂咳啦。最慘係咩啊？大家咧而家健康意識好咗，啲人以為我有啲唔知咩嘅病咧，哇個個係直頭咧，就會咁樣，係啊，坐開晒啦，好尷尬。喺啲公共交通工具嘅時候咧，你自己一咳咧，啲人係坐開晒啦，一係就係咁戴口罩，一係就揞住紙巾，其實啱嘅。但係身為你知自己咧就極度尷尬㗎嘛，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氣管敏感嘅症狀。嗱，如果咧鏡頭嘅粉絲你都有咁唔好彩，好似我咁咧，有剛才嘅情景1、2咧，你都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等我哋知道，原來你都有呢個問題。咁但係當然啦，有呢個問題，亦都有解決嘅方法㗎，係咪甄老師？冇錯嗱，解決方法咧，其實咧我哋好容易嘅，即係隨身啦。面對有啲突發嘅情況，我有時咳到真係面紅耳赤啊，甚至乎喂點算好啊？咁當然好啦，你個袋係有啲喉糖啊，或者有啲涼浸浸嘅嘢可以舒緩到啦。但係有時咧，喂我身邊冇呢啲，咁點算啊？因為你突然間喺街喎，有時你未必會帶啲暖水。嗱，而家啲人咧，我覺得意識好強嘅，你會帶一壺好細嘅熱水啦，飲下暖水啊，舒緩下呢啲不適。我自己咧又唔帶暖水，又唔會有喉糖嗰啲人嘅，但係咧我就一定會帶定咧。真係嘅神筆，就係我哋嘅係啊！呢個就係我哋法寶啦，就係24K 神筆 Premium 啦。咁點解咁講咧？因為我真係試過有一次咧，係咳得好嚴重，而且我支筆係冇電，冇電，完全冇電，開唔到，開唔到。嗱，就算我開着咗咧，咁我有時咧，有一次而家我拎住呢支筆啦，咁我開着呢個光咧，我揞喺喉嚨呢度咧，人哋唔算好覺嘅。咁我嗰次咧冇電點算咧？唔使擔心大家，我哋咧有呢個24K 導頭。因為佢好細支，你放落手袋係好輕便嘅。24K 導頭呢個導頭正正咧，佢就可以釋放遠紅外能量。如果你真係遇到話咳到好痕啊，又唔止啊，你就用呢個導頭啊掂住你比較痕癢嘅位置。另外你亦都可以放喺我哋嘅天突穴。天突穴喺邊度咧？好似係依萍呢個喉嚨啦。呢個位置呢個骨啦，有呢個位嘅，咁佢就可以輕輕撳住呢個位，咁佢就可以幫你止到痕啦。即係啱啱正呢，有少少凹落去呢個位，係咪？係啊，凹落去下邊啲呢個位啦。呢個位。係啦，呢個位唔好咁凹個位，凹個位有啲人咧可能撳正，佢又可能咳得仲嚴重。凹落少少個位。咁呢個位置咧，
其實正正咧就可以舒緩翻我哋嘅咳嘅不適啊。因為天突穴咧，大家都成日知道，氣喘啊，或者有啲人有痰啊，我哋最好針對翻呢個位置嘅。咁另外咧，如果你平時咧，亦都好用多少少神筆，因為佢有個筆袋啊，就會點樣咧？我哋可以將佢咧索高吊喺個喉嚨位置，或者咧可以放喺咧我哋成日講嘅膻中嗰度。咁膻中有個好處，幫你理氣啦，清肺啊、潤肺啊、止喘啊，咁我幫我哋理氣嘅。咁亦都好似阿依萍頭先有講啦，有時有啲唔知點解咧，我喉嚨好似有啲嘢棘住，又唔係痰啊，又唔係啲其他嘢，因為佢呢度咧，佢個循環呢度一受咗，你就好似有嘢壓住咗嘅。咁我哋可以用多啲神筆放喺我哋嘅膻中呢個位置去疏通翻我哋胸肺呢啲不適。咁所以咧，對於我哋嚟講咧，非常之好，因為佢本身咧，大家都知道點解我哋要用24K 杜金，佢釋放嘅能量比較深啦，又快啦，又精準又深入。咁所以整體嚟講咧，你用呢個護髮寶咧係非常之好嘅，除咗可以幫你係止翻你平時嗰個咳啊，或者係有啲痰不適啊，另外咧佢好好嘅養生保健，去幫你疏導下我哋個肺部啦、肺經呢啲位置嘅。所以我覺得呢個髮寶咧係好方便大家成日攜帶喺身邊嘅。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咧，24K 神筆係我哋嘅急救法寶，真係萬一呢啲咧尷尬啊等等嘅情況嘅時候攞出嚟用咧，真係好見效，非常之好。係啊，因為佢性價比又好高嘅，無論你係咩場景、咩場合，除咗頭先我哋講話舒緩不適啊，或者你有時真係某啲位痛，我哋亦都可以做唔同嘅效果嘅。嗱。咁殷老師啱啱有教大家咧，如果你有時咧遇到我呢啲情況，死啦好尷尬，我哋咧原來可以用24K 神筆去幫到我哋舒緩到呢個功效啦。但係咧去到呢度咧，可能大家都會問，其實我哋都會諗嘅，有時點解我哋好地地，點解突然間會咳得咁犀利咧？其實我乜都冇做過嘅喎，冇錯，點解我會咳到好似停唔到，即係咳咗好似有絕症咁咧？其實正帶翻我哋今日嘅大主題就係叫做氣管敏感。咁當然啦，我哋要了解點解會有氣管敏感呢一樣嘢，或者有咩誘發到佢之前，我哋要先了解一下，其實氣管喺我哋身體入邊係做緊一個咩角色，係點樣幫到我哋身體嘅咧？嗱，其實咧，我哋形容咧，佢就係我哋嘅生命嘅通風大喉管嚟嘅。咁你試諗下，即係譬如屋企嗰部冷氣啦，如果佢嗰個通風喉啦，可能受咗啊，或者有啲污垢阻住，咁佢點會出到啲涼風俾我哋咧？咁我哋身體嘅氣管亦都係一樣啦。佢係24小時不停咁係咁運作，咁我負責我哋吸入啲新鮮嘅空氣啦，咁源源不絕咧就泵翻入去我哋個肺部嘅，咁俾我哋身體每一個細胞啦，哇好有活力。咁同時間佢亦都會將我哋成日講嘅二氧化碳咧，就會幫我哋排走嘅。咁如果冇咗佢咧，咁我哋身體咧，哇有時唞氣個問題咧都係比較難嘅。咁佢就係一個通道嚟嘅。咁另外啦，佢亦都係一啲防護線啦。咁除咗頭先我哋講，氣管如果佢不適，佢仲有一個功效，就好似一個保安同埋一啲過濾系統咁樣，佢係肩負呢個重任嘅。咁因為點解咧？氣管入邊咧，佢有第一層咧，就有好密集嘅黏膜啊。嗰啲黏膜咧，佢就會分泌翻咧嗰啲我哋成日講嘅黏液啦。而啲黏膜佢入邊同時間咧佈滿好多咧好無數嘅纖細嗰啲叫絨毛。咁呢絨毛佢有啲咩作用咧？咁當我哋呼吸入邊咧，其實好多啲空間都會有啲塵埃啊、污糟嘢啊、細菌啊、病毒等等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吸入去嘅同時咧，佢就好似一個幫我哋隔絕咗有啲致敏源啦。咁呢個時候咧，佢就好似嗰啲黏住嗰啲烏蠅膠嗰啲咁嘅嘢咧，佢黏住喺嗰度。第一時間咧，佢就捕捉到呢啲頭先我哋所講嘅有害物質，唔俾佢入去我哋個肺部嗰度嘅。咁同時間咧，佢就開始幫我哋做嘢啦。佢捉住啲污糟嘢，咁點啊？佢點樣發揮嘅作用咧？就靠我哋好細微嘅絨毛去發揮作用。佢就好似一個絨毛，就好似掃把咁一路一路咁幫我哋黏住。咁我哋咧就喉嚨一遇到啲不適嘅時候咧，咁咪咳咯。通過啲咳嗽啊或者痰啊，佢將佢排出去啊。嗱冇錯，聽到呢度咧，哇！我先知道咧，原來氣管咧可以同時幫大家做到咁多功效啦。嗱，除咗維持我哋呼吸到正常，令到我哋有呼吸先可以生存噶嘛。原來咧佢仲可以類似一個保安咁，就係原來當你吸入咗一啲異物嘅時候咧，佢仲可以幫你保護住，令你免受呢啲污染物嘅傷害。所以大家諗下，如果我哋一條咁重要嘅通道，我哋身體嘅通道出咗事，譬如佢個咩咧，佢個黏膜受損。
損啦，可能佢嘅纖毛有啲纖毛罷咗工啦，成個呼吸道咧就會俾佢搞彎咗，即係徹底崩潰啦！我又做唔到嘢啦，房事冇咗啦，咁就令到大家就會有剛才所講嘅氣管敏感啊、不適等等嘅情況發生啦。咁我哋講到了解完原來我哋氣管對我哋身體咁重要啦，咁究竟氣管敏感係一回咩嘅事？亦都我哋頭先講啦，喂，點解我突然間個氣管好地地我會收窄嘅咧？究竟咩情況咧？我今日咧同大家咧簡單解釋一下個定義。嗱，其實氣管敏感咧又可以理解為一個叫做氣管高反應性啦，即係可能突然間我嘅氣管反應過高啦，令到我好辛苦啦，唔舒服。咁所以簡單嚟講就係你嘅氣管突然間喺某啲情況之下突然間變到脆弱或者極度敏感，對外界咧只要有少少刺激嘅話咧，你都會有好大嘅反應咧。呢個就我哋嘅定義就係為之氣管敏感啦。咁所以如果我哋正常人，如果當我哋平時正常啦，我哋日常行路都係㗎啦，可能我哋吸入少少嘅冷空氣啦，少少灰塵或者聞到啲油煙味等等咧，其實咧氣管咧可能係完全冇反應過冇事㗎，因為佢會識過濾㗎嘛。冇錯。啱啱講其實佢都有功能幫你過濾，或者可能真係嗰刻唔舒服，咳一兩聲就會冇事。但係我想講咧，對氣管敏感嘅人咧，就大鑊啦，即係我好大鑊，因為點解咧？如果當我哋呢啲咧微小嘅刺激咧，就會平時人哋冇乜事，但係對於我哋嚟講咧，就會一個氣炸嘅藥包咁樣。我真係試過咳唔停啦，可能係要咳到可能真係成分鐘飲好多水先會突然間冇事。咁甚至有啲嚴重啲嘅人嚟講咧，就如果我嘅氣管佢嘅黏膜咧，有時甚至可能會嚴重到可能發炎啊、充血啊，或者可能腫脹等等呢啲情況發生。我想講咧，你嗰個情況咧真係好恐怖，連鎖反應啊。係啊，所以有時咧唔怪得知咧，有啲人咧一氣管敏感唔舒服咧，佢一咳咗一段時間，一定要去睇下醫生。我都知道。係啊。咁原來咧個氣管咧，頭先好似依萍講，佢一發炎咧，佢就會引起周邊個平滑肌其實產生啲咩咧？叫痙攣啦、收窄啦，就好似咧原本你有一啲唔暢通嘅水管，你突然間哇，佢入邊有啲鏽跡啊、發炎啊，佢又收窄埋，咁啲水佢一定係流得唔順暢嘅。咁我哋有時有啲空氣啊出入又受阻啊，咁佢就會有啲人就覺得哇，唞啖氣好似唔順喎，心口好似翳住。同時間有啲人嘅反應咧就會分泌好大量嘅黏膜增加，佢點啊？佢不斷就會刺激到我哋嗰個神經啊，所以就會連續咁樣發生有啲咩情況咧？就係咳極咧，我都控制唔到啦。就係呢啲情況出現啦。所以如果各位朋友仔你都有以上嘅情況嘅話咧，其實咧你都要真係要好好保護你嘅喉嚨，唔好有時咧去到轉季啊，或者真係 touch 有啲咩情況發生，可能你先臨時食藥。因為我真係試過咧，如果氣管敏感嗰時咧，我係食好耐西藥都食唔好，呢個係真嘅。就算食好多咳水都搞唔掂，可能因為佢你係有啲咳水係好多人都有，治唔到佢入邊最根源嗰個問題。嗱，咁咧我細個嘅時候我都會有一個問題啦。我都有問過，點解我個氣管敏感咁脆弱？關唔關事係因為我細個有哮喘？因為我細個係有哮喘嘅，咁我細個係要去嗰啲去醫院嗰啲聞氣啊，聞氣我先會可以令到我氣管比較舒服啲。咁我又去研究過，究竟我哋其實氣管敏感同哮喘有冇啲咩分別咧？嗱，解釋多少少俾大家聽啦，因為如果講到一啲情況，可能你狂咳啦，或者唞氣唔順，好多老友記咧第一時間會諗咩咧？我一咳得落，我就會自己嚇自己，喂死啦！我咳到咧有聲嘅喎，好勁嘅喎，係啦，仲會係個喉嚨嘻嘻聲。喂，我係咪有哮喘？因為你知哮喘嘅也好大鑊嘅一樣嘢嚟㗎啦嘛。咁咧，但係原來咧，我哋呼吸系統嘅醫生咧，佢指出一樣好特別嘅嘢。其實氣管敏感咧本身係一個獨立嘅病徵嚟嘅，佢自己一個獨立嘅個體嚟嘅。但係佢呈現出嚟嘅病徵咧，例如可能譬如我哋剛才提及過嘅持續咳嗽啦，可能胸口悶啦、氣促啊等等咧，的確咧係同哮喘咧有啲相似嘅象徵。咁所以咧，醫生咧有一句咧就同大家講咧，記住就係咩咧？嗱，有哮喘嘅人咧就一定有氣管敏感㗎啦。即係我，原來咁。但係咧有氣管敏感嘅人咧就唔一定有哮喘嘅，所以大家放心。如果真係好似我呢啲標籤話齋，你有曾經有個哮喘，有曾經有個氣管敏感咧，你跟住落嚟一定要聽我哋點樣教大家好好護理啦。冇錯。我聽到你咁講咧，你就知道啦。佢乜哮喘咧，其實一啲叫做慢性嘅氣管一啲疾
疾病嚟㗎啦。咁除咗氣管敏感之外不適咧，通常咧佢就會伴隨一啲叫做逆流嘅氣流受到阻礙，所以有時咧佢又會出現一啲嚴重嘅血管啦收縮啊收窄。咁有啲人明顯咧就會有啲咁嘅喘氣嘅聲出嚟嘅。咁如果有啲人就不停咁樣咳，初步咧佢可能斷症為係真係哮喘嘅。但係哮喘好似話齋啦，佢食咗藥之後係唔會好嘅喎。咁醫生又會安排你做下啲氣管嘅敏感測試啊，甚至乎會俾你做下啲特定濃度嘅，可能有啲藥水啊，幫你去做啲舒緩，睇下你嗰個血管個收縮嘅反應咯。呢啲情況出現嘅。咁所以大家記住咯喎，氣管敏感同哮喘咧其實係兩類唔同嘅嘢。但係真係咧，如果你真係萬一唔小心啦，我以前曾經係一個哮喘嘅患者，咁你都其實好有機會可能咧就已經有氣管敏感㗎啦。咁我啱啱適逢又講完啦，情景一二啦，就我哋平時喺啲街度遇上唔小心點解有喉嚨棘住啊，成日咳。跟住嚟緊咧情景3咧，我覺得咧就算我諗10個有9個咧都曾經試過，因為係我哋香港嘅人咧非常之容易遇到嘅，就係我哋氣管敏感嘅人咧，就係我哋嘅冷氣機嘅黑聲。因為你知香港咧冷氣出名開得勁啊嘛，係好勁。其實雖然真係好舒服嘅，但係咧好多時會引發係咩情景咧？就係以下呢一個啦，就係好多人咧，我哋會冷氣成為咗我哋一個氣管敏感嘅人嘅黑星啦。就好似有時出邊而家30幾度咁熱，但係突然間咧行入商場，哇！第一下覺得好舒服㗎，冇錯，一個大風啦，係啦，涼啦，一啲超市啊，一啲商場啊，但係咧一吹親咧一耐咗，死啦！個氣管好似適應唔到啊，呢個溫差好勁啊，我又會開始想咳。跟住另外一樣嘢就係啱啱都講啦，因為出面好熱啊嘛。如果我哋有時咧返工啊或者出街咧，我哋去狂追巴士啦，就或者我哋行一啲斜路要買餸啊上落落，或者同人哋講得啲嘢好急好激動嘅時候咧，哇！我有時都會 feel 到咧條氣咧好似頂唔順，或者我係要唞好大啖嘅氣咧，我先會好似覺得我個喉嚨舒服咗。係，我都試過咁樣。有，一定要。死啦！好似要好索好大啖，我先會 feel 到喉嚨係舒服少少。點解會咁樣呢？其實就係因為關我哋嘅天氣事咯，就係因為我哋香港嘅天氣忽冷忽熱啦，加上你知我哋香港嘅空氣污染都勁，所以其實外在我剛剛講嘅所有嘅情景呢，都係因為我哋嘅環境因素引致我哋氣管敏感又嚟揾我哋啦。防不勝防啊呢啲。嗱，因為本身咧頭先依萍講啲情景啦，我自己好多時都會遇到嘅。咁但係我哋平時應該係點樣去有啲方法去幫助我哋呢？咁其實咧，我哋面對一啲冷氣啊，或者廢氣啊，或者你身邊有時未必可以有啲突然間有啲急救啊，或者需唔需要啲日常有啲咩維護咧，係可以嘅其實，因為咧我哋咧有啲產品咧，好似依菲嚟講啦，咁就會有一個叫做元氣頸鏈，佢有個好處嘅就係方便你日常日喺度戴住喺個頸嗰度啦，去幫助你個呼吸道同埋免受有時真係有啲冷嘅空氣入侵到個氣管。咁你帶住佢出街嘅時候咧，佢反而係好幫助性比較大嘅。因為點解咧？嗱，我哋帶住嘅時候咧，點解好多時咳嗽啊、痕癢啊、不適啊呢啲全部喺晒啲喉嚨位置咧？第一，佢又相對好多唔同嘅淋巴管道啊，佢亦都係我哋身體有啲防護線嚟嘅。咁所以有時咧，一受到啲乜嘢入侵嘅時候咧，你嘅身體第一個反應呢啲淋巴位首先脹咗出嚟先嘅。咁呢啲時候咧，佢就做一啲保護。但係我哋日常可以通過佩戴我哋嘅元氣頸鏈去疏通我哋成日講嘅淋巴疏通呢個位置，佢免卻有啲毒素嘅堆積啊，或者你喉嚨不適啊，甚至乎有啲人咧，我呢啲位攰嘅時候咧，佢亦都揦到實嘅同時間咧，我哋啲血管其實都係一啲會比較收窄嘅狀態嚟嘅。咁所以我哋戴咗呢個頸鏈嘅時候咧，戴咗呢啲頸鏈嘅時候咧，佢會整體咧就好似能量滲入喺翻我哋啲經絡穴位嗰度疏通去運行。即係有個人定時定候幫你掃下啲垃圾啦。咁所以戴咗嘅時候咧，我哋好多啲客嘅 feedback 係包括我自己一遇到喉嚨痕啊或者咳嘅時候咧，佢點樣做咧？佢就咧，因為我而家都戴住，就會用個吊嘴啦。咁最緊要咧，你嗰陣時咧個黑馬腦係要貼住嘅，
貼住自己嘅皮膚。嗱，而家我咁樣戴咧，就因為我想襯衫靚。係啊，時尚靚，時尚靚。咁如果真係咳嘅時候，咳到咳唔停或者好痕咧，我哋用呢個黑馬露咧，就貼住我哋嘅喉嚨嗰個位置，佢就好快咧就會放鬆舒緩咗嘅。因為佢通過咧我哋嘅能量啦個共振咧，而令到你嗰個血管咧個微輸血管擴張，擴張咗之後，佢同時間咧就會有啲血液嘅循環，等佢疏導咗，你就唔會喺一個狀態揦到實啦。所以有啲客就戴咗我哋嘅頸鏈之後咧，佢話：我呢啲咳嗽情況咧，明顯咧係比以前少咗好多喎。無論遇到冷空氣啊，或者係啲轉季嘅情況啦，都見到個效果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幫我哋提升咗我哋嘅免疫系統嘅能力啦，疏通咗，令條氣順翻。嗱，亦有啲朋友仔對個鼻敏咧，亦都好有幫助嘅。嗱，所以點解咧？我咧嗰期咧，如果我知道自己特別要講得多嘢啦，或者真係咧嗰期係天氣轉咧，我唔舒服咧，我都會即刻咧係我會戴翻高啲咯。係啊，我會自己調節戴翻高啲啦，同埋我係會再戴得密啲，即係可能唔離手等等，因為我覺得真係，佢可以幫到我好似24小時有個保護住我喉嚨，我覺得呢樣嘢好緊要。因為好方便啦，因為你就算係咁樣戴上去，你又唔需要額外啦，好似有啲人話唔中意，有時掕啲咩叮叮揼揼，你戴住條鏈已經可以做咗好好嘅防護盾。嗱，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有啲朋友仔亦都係喺度問嘅，咁你哋又出咗一個24K 鍍金 Premium 版喎，咁即係而家我哋呢一條啦，咁有啲咩唔同啊？咁呢個咧就點樣加強版？佢意思咧1+1嘅功效更加大於2啦。佢個24K 鍍金啦，佢嘅能量咧更加深層。更加精準嘅。如果有啲朋友仔話，我想有啲快速啲嘅效果嘅，咁我要用升級版啦。冇錯啦，因為咧，如果有啲朋友仔剛才講可能我哋嘅吊墜頸鏈啦，日常服我哋正常人啦，平時我哋護住喉嚨啦，咁大家以防一啲突發時候嘅需要，萬一點樣佢都可以保護住你等等呢啲情況。但係如果有啲朋友仔佢經常我喉嚨係有痰嘅，我甚至可能胸口翳悶啊，所以我需要一樣嘢係我要追求快感啦，希望顯著咧，我哋就係因為正為咗呢啲諗到呢啲粉絲啊或者都市人需要咧，我哋就特別整咗個升級版係我哋嘅24K 鍍金版嚟嘅喎。冇錯啦，好似依萍咁講啦，佢升級版嘅意思咧，除咗我哋嘅材質啦，另外咧，如果有啲粉絲咧，你可以更加想快啲嘅，你本身可能已經有個我哋嘅銀吊墜嘅啦，咁你加埋咧，好似我哋而家咁嘅戴法，叫金銀專享，咁佢一齊疊加，係啊，一齊疊加，呢個佢嘅效果咧仲 double 嘅。因為點解咧？原來金同銀咧，佢相加埋佢能量咧，係會再令到整體我哋成個肩頸啦，佢個淋巴毒素啦排得更加順暢啦。特別係有一個防護盾，加強翻佢入邊嗰個毒素排得更加快嘅。咁有時咧，如果真係有啲粉絲買咗啦，咁點樣去做咧？你好似我哋咁樣，一定要咧將個黑馬露咧就貼住個皮膚，好似而家我哋 show 出嚟啦。佢呢個咧就可以前後咁樣戴。係啦，將個吊墜前邊呢一個吊墜喺前邊，另外一個吊墜咧吊翻喺後邊，咁佢形成一個咧好強嘅能量場啦，前後疊加，咁個能量咧周圍去相通，形成一個好似光纖效應咁好快速嘅個效果，舒緩嘅。另外咧，有時真係遇到咳唔停喎，你就將佢嘅手撳住嗰個位，撳喺喉嚨不適嘅位，撳1分鐘，咁1分鐘之後咧，佢好快就幫你止咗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咧好快加強版嘅效果帶出嚟，所以咧大家有啲粉絲咧，如果真係好似呢啲天氣唔係好舒服咧，咁你咁樣戴，效果咧事半功倍啊！好犀利！我都啱啱先學識咧，原來我哋兩個吊墜咧前後咁樣啦。冇錯。啱啱我諗到一樣嘢，就好似咧有個好大嘅保護盾咧圍住呢條頸。係啦，冇錯。前後咁樣塞萬無一失啦，一少少罅都走唔甩咁樣，等等呢種感覺。所以我哋就希望用嗰啲咧簡單嘅方式俾大家戴住又好方便，有時可能你真係未必下下嗰下就袋住有啲喉糖啊，或者係啲叫做溫水啊嘛。咁我哋會通過日常去加強，除咗幫你順翻條氣之餘咧，另外咧佢真係幫你去做一啲調理啦。所以啱啱咧，甄老師就解釋咗啦。嗱，點解我哋戴住呢個吊墜咧，就能夠打通我哋嘅循環啦，幫到手啦？因為大家唔好唔記得，因為我哋氣管敏感咧，最根本嘅原因之一咧，就因為我哋內在氣管太脆弱。啱啱我都有提到，就係因為咧你脆弱到咁緊要咧，你先會容易點解我會狂咳啦、唞氣辛苦啦、氣喘呢啲等等，就因為我哋嘅內在問題。咁正咧就係頸鏈咧，就幫我哋可以解決到咧呢
呢個內在問題。冇錯最緊要就係咩啊？因為循環差咯。係，其實循環差咧好多研究啲顯示啦，循環差咧會引起好多唔同系統嘅情況出現。例如頭先我哋而家不停強調嘅呼吸系統啦，咁點解有啲人咧循環會變差咧？咁我哋日常嘅生活習慣亦都好影響我哋嘅。咁重點咧最致命嘅咧就係我哋當中成日會忽略喺我哋嘅頸部啦，同埋我哋嘅心口嗰個血管唔暢通。咁點樣會令翻有啲新鮮嘅營養氧氣去翻我哋嘅氣管嗰個黏膜嗰度啊？咁而黏膜咧，佢又得唔到營養嘅同時咧，佢就會令到我哋會出現一啲修復能力變慢啦，亦變差。咁久而久之咧，佢就好似一個失修嘅水喉啦。你唔保養啦，佢慢慢就哇一遇到少少好似我哋冷氣風啊或者其他唔同嘅嘢，你就開始容易發炎啦。佢又會產生收縮呢個情況出現嘅。咁如果我哋有時喺中醫就成日會講嘅，係年紀大啦，我哋嘅機能會退化咗喎，佢抵抗力亦都會差咗喎。咁我哋嘅肺部咧，同時間咧就會好似一個咧冇力嘅風箱咁，一遇到有時有啲風嘅時候咧，佢就成日講一句叫做邪之所湊，跟住其氣咧就必虛，即係我哋身體嗰個容易虛弱啊。一受到啲外嘢嘅侵犯咧，你就容易開始咳啊、氣喘啊、喉嚨不適等等呢啲情況。死啦！你講到呢度咧，我諗起自己，我唔係年紀大，但我已經有呢個肺氣虛呢個情況唔出奇㗎，發生。因為我哋都市人整體嗰個工作壓力啊、生活節奏都會影響我哋嘅身體嘅，所以有時唔好講話年唔年紀大，係我哋而家已經有啦。整體個環境係令到我哋啲都市人啊忽略咗呢啲情況嘅，以為呢啲好正常嘅情況。嗱，另外咧，佢亦都提及啦，中醫成日話，你嗰個脾胃功能比較差喎，咁消化唔好，咁就好容易積聚我哋成日講嘅叫做濕氣，形成呢叫痰濕。嗰個痰濕咧，其實係啲炎症嘅堆積啦，咁佢就好容易咧喺我哋嘅肺部積住咗，佢散唔走咧，就會引起我哋氣管咳。我好似依萍話齋，我講嗰下嘢突然間有喉嚨痕喎，跟住好似又想咁樣咳，引起一啲咳嗽嘅問題出現啦。咁所以大家記住咯喎，嗱，都係好簡單講翻一句啦。點解我哋容易氣管敏感咧？內在脆弱，內在脆弱其中一個成因咧，就因為我哋循環差。所以大家記住，只要好好地咧解決咗你呢個循環差嘅問題咧，其實你個氣管咧就慢慢突然間會變好啦。不過咧，嗱，既然我哋知道咗，我哋嘅原因，原來我哋嘅循環差令到我哋氣管咁樣嘅。另外都想咧話俾大家多少少咧，其實我哋頭先都有提及到啦，幫大家總結少少就係，其實原來我哋外在刺激咧，都係我哋一個防不勝防嘅殺手。咁有啲咩外在刺激咧？大家絕對要留意啦。就係我而家香港成日都係噶啦。嗱，天氣反常啦，時冷時熱啦，有時可能落完雨好涼嘅。呢排咪就係咁咯。呢排就係咁，落完雨又好涼。哇！突然間下晝一唔落雨咧，太陽又曬到砰砰聲。嗱，天氣反常亦都我哋氣管敏感嘅一個好大嘅致命殺手啦。另外就係香港咧都真係好難避免㗎啦，就係我哋嘅空氣污染嘅問題啊。咁可能成日啲汽車啊、工業等等，咁我哋每日都吸落去啊一啲咁多嘅工業嘅懸浮粒子等等咧，我哋氣管咧係一定會受影響。仲有第三樣咧就係有時咧我哋有啲隱藏性嘅致敏源啊，例如係啲咩咧？有時轉季啲花粉啊，呢排都好勁啊，係啊，犀利，白色嗰啲咧，木棉花，係啊，即係例如呢啲咯，轉季有啲花粉啦，或者原來你屋企嘅有時可能你啲梳化啊，有啲塵蟎啊，甚至可能冷氣機都會有嘅喎，冷氣機有啲啲毛菌啊，或者如果你有啲養寵物嘅毛髮啦、皮屑等等咧，其實等等通通咧都係我哋氣管敏感咧嘅成因嚟嘅，外在刺激令到你咁樣。咁我話俾大家聽啦，除咗我哋嘅外在刺激會影響到你之外，其實咧以下有一啲高危人士咧，大家都不妨要留意聽下，因為呢班嘅高危人士咧都可能咧氣管敏感咧好容易會揾到你。第一個係咩咧？50歲或以上嘅老友記啦，一啲朋友仔要注意啦，因為身體機能開始下降啦，所以你循環變差，亦都好可能好容易咧會影響到你嘅氣管嘅喎。另外第二就係啦，我哋一啲過敏體質人士，呢個係我喎。例如係咩咧？就係講中咗我添。例如有鼻敏感啦、濕疹啊、食物敏感呢啲等等嘅人士，因為咧其實我哋呼吸道咧係同我哋嘅鼻啦同埋氣管咧係連住嘅，所以點解會連成一道氣？就係呢啲體質過敏亦都好容易會有會有呢個氣管敏感，甚至一啲可能工作環境高危嘅人士，例如你平時本身容易接觸啲油煙嘅，可能廚師啊或者工人啊。
啊等等啦。另外就係長期涼冷氣咯，哇！我諗都市人80%都中咗，一定冷氣。無論係翻工定屋企啦，大家都中意開住長涼冷氣嗰啲人士啊，都要小心保護你個氣管。另外最後一樣高危人士就係咩咧？長期壓力大、作息唔定時嘅人咧，因為你嘅免疫力其實失調咧，都好容易咧會令到你咧嘅氣管有一個過敏嘅反應。所以剛才提及到，如果真係好似我咁又中咗咧，大家真係要小心留意啦。冇錯。頭先依萍講嗰啲4種情況啦，其實如果真係發作咧，即係佢有4大嘅警號咧，係警惕住我哋嘅。如果中咗一樣咧，其實我哋真係要好小心嘅。啲先兆話俾我哋聽啦，響警號。例如你真係有時喂喉嚨好乾啊，好辛苦啊，咁我要留意，因為有時咧你咳到咧係止唔到嘅，因為又痕啊嘛。另外一啲咧咳到咧係冇痰嘅，咁夜晚佢仲犀利，有啲人咧係咳到瞓唔到嘅。咁所以呢個情況我哋亦都要留意啦。咁第3個警號咧，佢就係遇到一啲刺激嘅嘢就即刻咳啦。例如可能頭先講嘅商場啊、冷氣啊，或者有啲濃烈嘅氣味啊，對你講亦都係嘅。咁有另外最後一個啦，就係有啲人話，我咧心口翳啊、氣促啊呢啲情況出現，佢就唞啖氣都好似覺得有啲嘢壓住咗啦。咁呢啲亦都我哋需要非常之留意，因為個後果咧就唔係你話我咳兩聲啫，好小事啦。因為唔係嘅，因為你長期佢受損咧，會令到你無論係心口又好啊，會有啲人咳到背脊又痛，後邊嘅肌肉又扯住痛。咁呢啲咧其實咧就係好嚴重噶啦。咁有時有啲老友記就話：哎呀，真係唔知點解會咁喎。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就話一定要睇下醫生啊，食下藥啦。咁佢係驚有啲咩咧？係驚有啲支氣管炎症嘅發生。炎症嘅發生最容易咧，令到人哋長期係需要乜嘢咧？係要新鮮嘅氧氣。咁有啲人分分鐘咧，真係要好似話齋啦，要吸下氧啦。係啊，就好似我以前細個咁咯，入醫院要吸呢個氧氣先可以維持到。咁咧，啱啱可能大家有聽到，我講咗4個情景啦，就係可能我哋日常嘅情景啦，可能戶外嘅情景啦。我相信咧，如果曾經係試過氣管敏感嘅人士咧，以下第5個情景咧，真係非常之困擾你，因為我都曾經試過，係完全瞓唔到覺，就係咩咧？夜晚嘅時候，唔知點解咧，有時咧氣管敏感嘅人咧，日頭我冇試過喎，好舒服嘅喎，但係我一到夜晚咧，我係真係咳到唔停，係突然間就真係夜晚會半夜咳醒，唔知點解淨係夜晚先會咳，夜晚先會咳啦，日頭又唔咳啦，仲要咧你咳到係點咧？你咳1-2下聲都話算，你係真係可以咳足成晚咧，又嘈住屋企人啦，係啊，自己又冇得瞓啦，身邊人冇得瞓，我有時甚至係要嚴重到咧，我要坐起身嘅，即係我要坐起身瞓，因為唔得啦，我一瞓低咧，佢就係咁狂咳，咳到係咧，可能連唞氣都覺得好辛苦，就會影響我啲咩咧？我就會可能睡眠不足啦，令到我嗰日嘅免疫力又會差啦，全日咧我都好似提唔起精神做嘢咧，好似係一個惡性循環咁。咁點解啱啱我都講到咧？點解我哋夜晚咧會特別容易咳咧？我嗰陣時真係有去過做過研究，即係上網睇過啦。原來係因為我哋平時瞓覺嘅時候咧，鼻水容易倒流啊，刺激氣管敏感。所以點解我話咧，我係要坐起身瞓嘅，真係要坐喺度瞓。咁我嘅情況咧，先稍為可以舒緩到少少。再加上咧，夜晚咧可能天氣氣温下降啦，容易可能你會開下窗啊，或者開冷氣咧就慘啦，容易喉嚨咧就流失水分。特別容易痕啊、敏感等等咧，所以夜晚咧，真係我哋氣管敏感嘅殺手嚟嘅。冇錯。嗱，所以咧，我哋咁講啦，即係之前咧，我哋有啲粉絲啊，包括我屋企人咧，都好似有依萍呢個情況。佢係咳到咧，我係成晚瞓唔到㗎，因為佢一咳咧，跟住佢就話啦，哇，好辛苦啊！成家都知咯，成家都知啊。咁點算啊？咁屋企嗱，你屋企有啲人咧就話，我知道啊，如果我有啲加濕器啊，幫我房啊或者我空間做下啲淨化就非常之好嘅。但係有一樣嘢好咧，我哋係想分享嘅就係我哋嘅水療寶，因為點解咧？呢個水療寶咧，佢係唔需要插電，你將佢放喺任何個空間去運用咧，佢都會幫你改善嗰個環境周邊嗰個空氣嗰個水分子嘅密度啦。咁如果有時好似我哋面對有啲乾燥嘅環境啦，平時可能我就會飲下，好似而家咁飲下水啦，或者喉嚨真係唔舒服嘅，長期有啲人就會待定啲薄荷糖啊，甚至乎陳皮水亦好啊，羅漢果水又好啊，雪梨水又好啊。咁但係呢啲咧其實都係我哋治本嘅啫嘛。但係一食完嗰個喉糖之後咧，喂，冇咗嗰陣涼浸浸嘅感覺咧，你又開始又想痕啊，又想發作啦。唔通我不停係咁要成日食嗰啲喉糖潤住咩？咁點算咧？
有一個產品就係頭先我講嘅水療寶，佢幫你治本啦。咁如果我哋屋企咧將個水療寶放喺你嗰個環境，咁例如你放喺邊啊？我可能放喺我房間啦，我瞓覺嘅時候咧，佢擠喺度嘅時候咧，佢同時間就會淨化你周邊嘅空氣環境啦。因為佢點解咧？佢通過咧令到我哋亦係同空氣入邊嘅水分子產生一個好好嘅震動頻率嘅時候，咁我哋瞓覺嘅時候咧就會經過呼吸道啦、鼻腔啦、口腔啦，整體個空氣就會吸入靚嘅遠紅外能量，咁佢就會幫你咧擴張嗰度嘅氣管。就算你瞓覺，好似依萍頭先話齋，點解會坐起身會好啲咧？就係因為我哋平瞓嘅時候咧，會鼻水倒流啊嘛。咁喺倒流期間，你個氣管又喺度收窄咧，你更加之辛苦。我哋通過咳嘅時候咧，先可以幫我哋嘅氣管增強放鬆，佢先可以舒緩啦。咁所以我哋將個水療寶放喺度嘅時間，第一幫助你舒緩敏感啦，喉嚨乾咳啦，放鬆翻你嗰個不適感啦。另外咧，要加強周邊嗰個空氣環境嘅水分平衡嘅。咁我哋瞓覺嘅時候咧，亦有啲朋友仔可能有鼻鼾咧，佢亦都可以舒緩鼻鼾嗰啲情況嘅。咁你就融入咗去，咁啊瞓覺啊輕輕鬆鬆又舒服，又唔需要擔心。哎呀，我插電嗰啲會唔會好危險啊？又會嘅時間用得幾長啊？咁所以整體嚟講，水療寶咧係一個好好嘅改善你嘅空間環境，改善我哋嘅呼吸道一個好好嘅產品嚟嘅。所以大家記住咯喎，嗱，殷老師分享咗一個好好嘅介紹大家嘅方法，就係用水療寶啦。所以咧，但係我解釋翻少少俾大家聽，點解我哋以前咧，我自己都係啦，試過用好多傳統嘅坊間方法咧，都斷唔到味，就係因為咧，我哋平時咧避開咗自問完，即係例如可能我哋出街戴口罩啊，好勤力換床單啊，令到咧我哋周圍嘅空氣新鮮咗一啲。其實咧，佢可以舒緩到咧我哋表面嘅症狀，即係可能令你突然間嗰下咧係舒服咗。但係原來我哋體內咧根本我哋最原本嘅問題，我哋係冇解決到，因為我哋嘅循環差啊嘛。冇錯。我哋循環差咧就形成我哋氣管嘅敏感咧，完全冇改善到，淨係單憑外在啊，我以為個空氣環境好咗啦，換咗一啲床單啊、被鋪等等，係咪就可以好翻咧？但係原來咧佢會陸陸續續咧，可能隔一段時間又會再揾翻你，再揾翻你，就係因為你冇去針對性去解決翻，乜嘢會令到你氣管敏感差嘅原因啊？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要真正喺個源頭嗰度着手啦。點樣你去加強翻我哋身體入邊嗰啲機能啦，從而可以提升翻我哋嘅治癒能力啦。咁我哋真正想希望改善氣管不適咧，或者有啲唞氣唔順啊，咁要做到幫你疏通氣血，然之後咧強健我哋嘅肺氣，提升翻我哋成日講嘅微循環啦。咁喺呢度入手咧，我哋真正先可以做到咧我哋叫治本之道。咁啊疏通氣血咧，就令到我哋嘅黏膜啦，冇黏得咁好啦，冇黏得唔好啦，咁行得順暢啦。同時間大大會增加翻我哋嗰個叫做抵抗力，令到我哋冇咁容易產生呢一啲敏感不適。咁一個咧係一啲醫飛，其實佢係一套咧全方位去幫你做一啲微循環改善嘅方案嚟嘅。咁例如頭先我哋所講嘅，點解會用神筆啦？神筆去幫你做疏通、整體調整。咁點解會又有頸鏈啦？頸鏈就喺你局部嘅情況，加強我哋嘅喉嚨啦，或者係心肺呢啲位嘅淋巴啊，整體嘅血液嘅微循環啦。另外喺空間嗰度，即係我哋嘅房啊，或者周邊嘅環境，點可以有啲微調可以改善到你嗰個呼吸道順暢呢？就係通過一啲水療寶，周圍去唔同嘅位置去擺放啦。佢就喺加強你嘅生活入邊。嗱呢啲咧，其實咧少少嘅改變咧，會令到你大大一啲提升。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治本一個好嘅方法嚟嘅。我覺得殷老師好好，呢個總結好好，完全係話咗俾大家聽咧，喺唔同嘅時間，其實我哋醫飛嘅產品點樣幫到大家啦。所以大家咧今日記住啦，如果你真係萬一好似我咁樣，朋友仔你已經係氣管敏感嘅人士啦，你更加要好好學識點樣日常，就算你氣管敏感未嚟揾你之前，你要日常開始平時點樣去護理，加強翻你嘅氣管，令到你咧真係萬一有以上嘅情況，天氣轉啊，外在嘅刺激等等咧，都令到你氣管情況可能以前由好嚴重，慢慢變到冇咁嚴重，再慢慢變咗，好似已經遠離咗我等等。而咧可能你平時話朋友仔，我冇氣管敏感嘅，我係咪就唔需要擔心咧？咁我哋當然都建議咧，希望大家咧其實就算有冇事，日常都做翻個良好嘅保健。冇錯。因為萬一如果突然間你有一日真係變到，我唔知因為啲咩因素令到我自己嘅免疫力差咗啦，循環差咗咧，可能咧真係 touch wood 咧有啲疾病嚟揾你嘅時候咧，
你先去再搞咧，就真係好麻煩。所以我哋都今日咧建議大家，點解我哋要講咁耐俾你大家聽咧？就因為我哋都好明白咧，其實氣管敏感咧非常之影響無論都市人咧、香港人等等啦，甚至呢個問題可能越嚟越嚴重啦。咁我哋都觀察到呢個問題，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分享咗呢個氣管敏感，同大家拆解咗點解我哋氣管對身體咁緊要啦，發揮緊啲咩功效啦，同埋其實如果氣管敏感對我哋人體有啲咩影響，而等等正剛才唔同嘅環境影響之下，究竟點樣可以做啲咩幫到大家呢？咁都希望大家今日可以學習多啲，記住日日咧用我哋啲產品護住你個喉嚨，咁令到你咧平時又有啲靚聲啦，就千祈咧唔好令你成日咳咧，因為真係好辛苦，咁所以大家咧要切記啦，日常做好保健。咁我哋講到呢度嘅時間咧都差唔多啦，係啊，因為已經非常豐富。咁但係如果你朋友仔話我想再隨時聽翻，聽下甄老師點樣同我哋講下點樣去護理我哋個氣管啊，究竟有啲咩情形嘅時候，我應該點樣去配搭啲產品呢？歡迎大家咧隨時重溫翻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可以隨時睇翻今集嘅內容，學翻多啲或者聽多少少，再理解多次，咁令到咧大家咧對氣管敏感更加認識啦。但係如果咧你想知道我哋多啲醫飛嘅最新資訊啦，就歡迎咧加入我哋嘅WhatsApp 群，咁令到咧我哋日常可以接收到咧更加多嘅資訊。咁我哋咧節目咧都嚟到差唔多尾聲啦。咁我哋每次完咧都有一個非常之精警嘅教授話。咁我哋今日教授話係醫飛助你健康氣息從口入，用能量守住呼吸通道，遠離病菌入侵。好啦，嗱，咁我哋節目咧時間就去到差唔多，咁我哋先同大家講拜拜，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